資料咧係傳入嚟，就請我咧係通知大家，我讀俾大家聽啊。佢話短短30分鐘就會令你傾家蕩產，呢個唔係一般嘅電話詐騙，佢比電話詐騙咧仲更加危險。佢係咧博你嘅同情心，我哋好多人都有同情心啦。佢呢個係一個叫做求助詐騙，喺啲公眾場所、商場啊、地鐵站啊、市場啊嗰啲呢，就有個中老年人，男或者女，着得相當企理嘅。然後佢話俾你聽，佢自己唔係好識用嗰個手機，佢需要查詢一啲嘢，就唔小心呢就按錯咗嗰個頁面，就請你幫助佢操作呢個手機。咁你諗下，幫人哋搞掂佢個手機呢樣嘢冇乜嘢啫咁樣。嗱，危險之處係咩呢？你接過佢嘅手機，想幫佢睇下點樣解決佢手機嗰度嗰個問題，其實佢就已經開啟咗嗰個手機嘅視頻通話啊，仲有呢螢幕錄製、人臉識別嘅功能呢，呢啲冚唪唥已經開晒㗎啦。咁你揸住嗰個手機嘅時候呢，對面係有人監管住你嘅，即係你一睇住嗰個手機咧，對方已經影到你嗰個樣噶啦。咁啊，你以為咧喺度幫緊嗰位老人家忙，但係其實咧你就喺度俾人哋搜集緊咧所謂生物識別數據。咁啊，呢個唔係普通嘅詐騙喎，你都而家知道 AI 啦，人工智能啦，佢攞到你摸到個手機，你個指模喺嗰度，你讀出手機上邊嗰啲號碼俾嗰位老人家聽，你嘅聲音同埋咧你嗰個面孔就全部喺對方嘅手中，咁佢就可以咧係模你嘅聲音、模你嘅樣、模你嘅指模咧，就可以上線去申請貸款啦，有啲消費嘅金融啦、信用卡啦等等啦。30分鐘你做完呢樣嘢，攞住個手機30分鐘咧，你就已經全部啲資料咧俾人哋係冇用晒咧，你嗰個損失咧可能好大嘅。所以大家要記住3樣嘢：第一，千祈唔好攞陌生人嗰個手機攞上手，千祈唔好。第二，如果你接到陌生人俾你嘅視像電話，有時有啲電話打嚟呢係視像電話嘅，你唔識對方呢，你千祈唔好接。然後呢，大家將呢個消息呢講俾特別係啲老人家啊、後生仔生性善良、願意幫助人嘅呢，係好容易上當，因為佢心地好，願意幫助人。點知呢，而家呢一對住嗰個電話揸住呢，指模、面孔、聲音全部俾人哋錄晒呢，騙子就可以用呢個呢嚟到呃人啦。好，咁